佢就話辣椒係需要嘅，壓抑樓市係需要嘅，但你放寬按揭明明係令到啲人容易入市買樓啲嘅喎，咁點解要咁做呢？任志剛先生咧係一個公開場合都聲稱咧，同我哋上個禮拜個訪問內容都有啲接近，就覺得人民幣國際化有少少慢啊。而家以國力嚟講，都仲係美國最強啊！而家我認為係未曾可以水到渠成嘅，咁唔需要咁急咯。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新一集的《股壇思見》。今集我身邊有先生啦，同埋好得嘅。今集咧就我咧做翻主持嘅。咁啊，開始嘅時候先多謝各位觀眾咧，因為上集咧阿 Eddie 嚟嘅做嘉賓嗰集咧，就個反應非常之好啊。雖然咧 view 數咧唔係我哋成立以嚟最高嘅節目，但係咧留言咧差唔多1000咧，其實就係真係我哋成立以嚟最高留言嘅節目啦。咁希望大家未來咧都多多支持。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嘅話咧，係多啲留言咧，同埋 like 多啲嘅。咁但係上星期咧都有好多留言咧，就講翻咧。即係師生嘅睇法咧，大家覺得係比較即係符合國情啦。咁但係其實時間關係咧，有啲論點其實師生可能未解釋得好清楚，或者我先問一問師生先啦。其實今個禮拜都有啲特別，就有個即係重量級人物啦，任志剛先生咧係一個公開場合都聲稱咧，同我哋上個禮拜個訪問內容都有啲接近，就覺得人民幣國際化有少少慢啊。咁先生，其實你如果延續翻上個禮拜內容咧，你覺得譬如人民幣國際化、開放資本帳係咪真係比想象中慢咧？而上次你提到個條件咧，即係有啲條件充分咗咧，先做呢樣嘢咧，個風險低啲，究竟係啲咩條件咧？一個國家嘅貨幣可唔可以國際化咧？就唔係純粹單方面去推動嘅嚇，即係要人哋接受。我覺得咧就係、是、隨住一個國家嘅國力增加，影響力增加，同埋起碼嗰個國家自己對呢個貨幣嗰個接受程度增加，先會國際化嘅。咁而家咧中國要推人民幣國際化，相對有利嘅條件咧，就係中國嘅出口係比入口多嘛，即係外貿有盈餘。外貿有盈餘咧，即係如果佢賣出去嘅產品係佢自己要求以人民幣結算的話咧，世界是人民幣不足的，需求大了很多啦。因為中國賣嘢出去多嘛，佢要收人民幣，你俾人民幣，我先至賣嘢俾你，咁啊人民幣嘅需求會大咗，會大咯。而人哋賣嘢俾中國相對少喎，佢賣嘢俾中國想收人民幣，收曬都唔夠佢買嘢嘛，咁呢個係對人民幣喺結算上佢會有個需求，令到人民幣有一定嘅價值。咁但係而家以國力嚟講，都仲係美國最強啊，無論係經濟上啊、金融上啊、科技上啊，美國。美元在世界受的認受性基本上還是相當高了，大過中國的。那你這個時候要推呢，雖然我說出口多是一個優勢，但是到這一刻為止呢，都未曾說所有國家都是願意接受人民幣，甚至中國自己都未必可以接受你，譬如你揸住海外人民幣，你要去內地投資，唔得嘅喎，因為嗰啲係外管局，海外人民幣你要中國投資啊，屬於資本帳嘅啦嘛，咁你先要外經委嗰度去申請批准你先去中國投資喎。譬如我喺內地做生意，
話有時資金周轉困難，話我想調啲錢落去，都唔得個，要申請喎。嚇，咁你變咗喺你投資上有好多限制，啲人就唔夠膽儲存太多咯嚇，因為你譬如以前我去內地投資，佢都規定要用美元去結算噶嚇，即係官方自己都要美元係嘛？咁你變咗你唔能夠即係用人民幣喺投資上，唔係話喺世界各地投資，去中國投資都有難度喎。係咁另外中國啲廠商出口啲商品，佢可能都要收美元，唔一定收人民幣。收人民幣嘅喎，咁啊變咗你嗰、那個自己對人民幣嗰、那個接受度都有限嚇。咁所以我認為咧，就一個國家嘅貨幣逐步被世界接受咧，係需要一個相對漫長嘅過程嘅。即係如果你睇美國咧，美國喺第一次世界大戰期間，甚至之前啊 ，GDP 都已經高過英國噶啦。咁但係佢都冇去挑戰英國嘅英鎊嘅地位。英鎊嘅地位。去到二戰後，佢係好明顯佔優啦嚇，咁先至慢慢建立美元地位，咁啊水到渠成啊嘛。即係而家咧，去挑戰美元地位咧，即係某種程度咧係相對早啲嚇。咁我覺得就唔需要太急嘅嚇，逐啲逐啲你自己又接受多啲，人哋又接受多啲，咁你先至會建立自己嘅地位。而家我認為係未曾可以水到渠成嘅嚇，咁唔需要咁急咯嚇。除咗可能人民幣大家嘅升跌比較關注之外咧，今個星期咧其實政府都有啲新嘅政策推出咧，好多人都認為咧會唔會可能先生都有啲助力啊？因為先生你之前咧曾經講過就牛市喺下半年咧係唔會重臨，咁啊政府推出咗一個咧放寬1500萬即係金額嘅物業買賣嘅即係私人住宅嘅按揭比例咧去到70%啊，咁好多人都認為呢個一個托市政策，咁但係相反咧辣椒仍然存在，先生你認為政府一方面有辣椒有托市係咩原因咧？佢想做啲乜嘢咧？政府在推出放寬按揭成數的同時咧，都提醒市場啊，你不要以為就快會設立啊嚇。咁我自己睇咧，呢個講法都是政治姿態多啲嚇，因為政府而家好想俾社會一個印象咧，就係佢好關心民生問題，好關心劏房問題啊，公屋輪候時間好長嘅問題啊。咁如果從民生嘅角度出發咧，佢就話辣椒係需要嘅，壓抑樓市係需要嘅。但係你放寬按揭，明明係令到啲人容易入市買樓啲嘅喎，嚇。咁點解要咁做呢？咁我認為政府做呢樣嘢嘅時候，唔係純粹淨係考慮民生問題，可能亦都考慮到即係如果樓價出現比較大嘅波動咧，會有金融風險。咁佢唔想而家又即係樓市喺四月之後就開始反彈乏力。價格都有一啲回落，我想呢樣嘢咧，同想穩定嘅市場嘅關係大過係要維護民生嘅。咁如果政府已經開始覺得市場係有一定嘅金融風險嘅話咧，我相信下一步考慮逐步撤立的機會是存在的。先生，我想問一問你，所謂的金融風險是否政府擔心樓市會有一個下跌的壓力，從而影響銀行呢？
呢個係樓市影響經濟啊，影響金融一個最經常啊出現嘅情況咯，就係譬如價格下跌，咁令到銀行可能借嘅錢會減少，有啲如果你嚇住宅就比較少啲，商業樓宇通常佢哋借錢每年都會檢討一次嘅。咁如果你嘅價格下跌，銀行可能 call 孖展啊，可能要加息啊啊咁，同埋當嗰個價格嘅趨勢向下嘅時候咧，流入嘅資金就會減少。已經持有物業嘅人嚇，佢可能會撤離，咁呢個就會產生一啲負面嘅連鎖反應咯。咁放寬按揭成數啊，或者將來撤銷辣椒其中一部分啊，都係唔想呢啲價格變動嚟得太極端嚇，造成衝擊嘅啫。咁一個即係好重要的問題，我相信好多觀眾都想知道，就係究竟今次嘅放寬按揭政策，先生認為短期裡面會唔會即係改變你對下半年樓市會出現嘅睇法？即係樓市會唔會因而咧有啲刺激而再上升翻咧？如果純粹放寬按揭成數咧，我認為就未必足夠嘅，即係放寬按揭成數咧，當然對樓市係有利嘅，因為本來未儲夠錢嘅人，可能一放寬就變咗達日有足夠嘅首期買樓啦。咁喺銀行嘅支持下，佢哋買樓係容易咗嘅。但問題咧，呢個係一個技術性嘅因素多過係一啲基本性的因素，即是说楼市要好呢，其实是很需要经济持续兴旺，也都需要政治上相对稳定，这些基础呢才会持续上好的。如果人本身未决定买楼，你说借钱给他都没用。咁我自己睇到而家市場一個情況咧，就係租人嘅活動咧係大幅上升，即係租樓嘅人好多，租樓嘅人好多啊！我哋六月份如果住宅部，我記得就係一手嘅買賣做咗400多宗，二手嘅買賣做咗500多宗，加埋都係900多宗，唔夠1000宗。但是租咧就做了2500多宗，哇，是佢嘅2.5倍啊！但先生過去個比例就係過去個比例會通常，我印象中有啲時候係我哋做買賣多過做租噶嘛。即係今次調翻轉係2倍以上喎。係啊，咁啊多咗好多嘅，咁多咗好多，有一啲當然係因為最近有啲內地嘅學生嚟就嚟開學啦，開學租樓。租樓係，但亦都遇到好多係原本想買樓嘅人，因為對後市有一定嘅顧慮，想觀望下先，所以租樓。咁如果我話啲基本因素咧，會決定一個人選擇買樓，又選擇租樓。至於放寬按揭因素咧，就令到想買樓嘅人咧，就容易啲入市，但係佢幫唔到想租樓嘅人嘅喎，即係如果嗰個人已經決定咗租樓，你話借多啲俾我，佢都唔需要借錢嘅話，你幫佢都冇用。咁而家咧係一啲大嘅基本因素咧，係令到人哋對後市有啲顧慮，咁所以純粹借啲錢俾你係未必足以改變人
對後市的顧慮咯。先生，我一個基本因素都要代一啲觀眾問，因為上次有啲短片有觀眾嘅留言認為咧，即係人口係一個好重要嘅基本因素啦，對樓市。咁但係人口近來喺香港或者近年喺香港流失都比較嚴重啊。咁先生，你認為究竟流失嘅人口係咪真係可以由即係其他地方嘅人才即係填補到？譬如我哋錄影嘅時候咧，啱啱即係加拿大就出咗個新嘅政策，就似乎放寬咗啲對香港嘅入即係人口嘅遷移嘅要求啦。先生，你認為會唔會影響香港樓市？人口當然是一个最基本的因素，即是没有人就没楼的需要啦。为什么人口的因素之前都有人口流失，不是影响那么大呢？最主要是香港的供应很少嘛，香港的物业本身是严重供不应求，现在就求方面少了一些，但是都仲是供不應求的。你一年得萬零二萬個單位，私樓係啊，私樓線係一年得萬零二萬個單位，但香港有250萬個家庭喎，1% 都有25000個喎，所以就所以人口流失唔係對佢即刻產生太大的作用。當然有人走了當然會賣了一些樓啦，或者是少了人需要住啦，這種情況在過去幾年都已經出現了，只不過是供應方面很少嘛，所以未曾改變到供不應求的基本狀況。當然少了會影響價錢的，外國譬如加拿大呢次做法咧，就我自己覺得政治上嘅考慮比較多啲，因為佢唔係所有人都接受啊嘛，嚇，淨係香港人啫嚇。咁如果你係需要人才嘅啊，咁加拿大係講英文嘅，當然香港人都識講英文啊，即係佢可能容易融入啲嘅，佢可能針對英語國家又。以前多數去移民都要考英文的，所以大家記住，即係買樓香港都要考慮翻嘅基本因素啦。咁我哋今次嘅時間就到呢度，下一次咧我哋講一講咧投資股市嘅問題，我哋下一次再見。官媒的反駁是咩咧？即係覺得佢亂講喎，咁佢亂講。因為佢官媒嘅覺得就係梗係你啲外國外國銀行家，梗係喺度搞搞震啦，係咪政治目的為主啦？話耶倫去求中國。買債呢啲係大陸嗰啲互聯網上面啲人自我陶醉嘅啫嚇。咁我梗係希望中國好。由政治分析，因為製造一個比較難解決嘅經濟問題，到投資理財、樓市動態，到生活品味，記得訂閱我哋頻道，撳埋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 Finance 730嘅精彩內容啦。